是咁的，依家係復活節假期，然後點都要去旅行啩。今次嘅目的地呢，就係由 Year One 講到依家嘅 Bristol。除咗 Bristol 之外，我都 plan 咗啲其他嘅 day trip， 去下 Stonehenge、Cardiff、Bath 等等。依家係凌晨4點左右，然後我前往緊機場巴士站。尋日下晝3點瞓到8點，5個鐘嘅睡眠，其實真係唔係好夠。到咗機場都係飲翻杯 chai latte， 飲完就差唔多可以上機。瞓咗1個鐘之後呢，就入咗 Bristol 機場。其實天河 Bristol 都有電車，但8個鐘真係太耐。朋友 Yolanda 同我擺低行李，食完飯之後就開始遊覽 Bristol。嚟之前喺網上見到話 Bristol 有陡峭嘅 views， 我嘅感覺係所言不虛，真係好多樓梯。Yolanda 帶我嚟咗 Cabot Tower， 佢位於 Cabot Hill 嘅公園，然後行幾層樓梯之後，就可以一覽無遺咁俯瞰 Bristol 嘅景色。點啊？ Centre 附近行咗陣，我睇條 blog 入面就話呢個係傳聞中嘅 Bristol 情人橋，我唔知佢叫咩名，因為我朋友唔同我講。雖然佢住喺度，但係唔知呢條橋叫咩名。但係呢條橋好似情人橋咁樣。然後我哋去咗河邊嘅 Arnolfini Arts， 有一啲 temporary 嘅 art exhibit， 同埋都係博物館嘅 M Shed。入面主要係講述 Bristol 嘅發展同歷史。之後 Yolanda 話帶我去 Wake the Tiger。到咗 Wake the Tiger， 佢有好多 interactive 嘅部分。你要拍晒咗呢個，然後呢個，然後呢個，然後仲有 lightning。佢嘅環境塑造得好科幻。講述 Stonehenge 歷史嘅展覽館，有講建造 Stonehenge 嘅時代背景、當時嘅人嘅生活方式之類，仲有呢啲模擬當時房屋嘅公仔。
5分鐘出到去 Stonehenge， 落車之後行少少就到。雖然睇落未必有旅遊雜誌上咁壯麗，但 Stonehenge 真正震撼嘅係佢作為一個工程奇蹟嘅本質。喺車路未被發明嘅時代，可以將幾十噸嘅大石堆砌。Day trip 嘅第2站就係 Avebury， 雖然冇咁出名，但係佢都有自己嘅巨石陣。佢嘅巨石陣未經打磨，體積亦都比較細，但係數量之多呢，係可以圍住成個村嘅。Avebury 亦都因神秘學而聞名，佢有好多啲占卜器具、能量水晶之類嘅嘢賣。Day trip 最後一站係 Castle Combe， 佢係一個平靜嘅小村莊。據說夏季嘅時候呢，啲遊客會蜂擁而至。Castle Combe 其實係冇 castle嘅，但係一條景色唔錯嘅小河。同埋有個教堂。呢間收收埋收超多人，佢嘅價錢比較合理，當然係嘢食嘅選擇都比較少。第3日，今日嘅目的地係 Plymouth。點解咁多地方唔去 Plymouth 呢？就係因為我嘅朋友 Tiana 喺嗰度讀書，佢同屋企人移民咗去英國，然後我哋上次見面已經係2023年嘅暑假。雖然我哋好少揾對方，但我哋喺對方心裏面都有重要嘅位置。喺 Bristol 搭火車去 Plymouth 要2個鐘多啲啲，有啲耐，但係終於到咗。之後見到可愛嘅貓貓。Plymouth looks a little bit more hilly than I imagined. 途中遇到咗更多嘅貓貓。之後就係睇佢大學嘅 campus。Underneath. Are those all seagulls? I thought they're gonna be like nice ducks or something. 離遠見到啲唔知乜嘢， Oh, what's this statue? Those open Tuesday to Sunday. 以前好後生， Yeah, it's nice. 其實我哋嘅珍珠奶茶 distract 咗。喺另一間鋪頭都有見到賣珍珠奶茶， Nice. 但係呢個發生咗咩事啊？早餐去咗 Manor Market 食泰國嘢，天日去咗牛丸麵，我就試咗呢個椰子雞湯。Market 入面好多好嘢食，但我哋冇去晒，淨係食咗少少。食飽就行咗去 Plymouth Hoe 嘅海邊，景色靚到唔知點講。喺 Plymouth Hoe 行返上去，下一站就係 Barbican 街區。佢有好多小店，有好多手作嘢可以睇下。Plymouth 都好多韓
係英國西南部